其實佢係我哋有一個求助啦，咁因為佢有個主人嘅，佢本身有一對主人嘅，咁主人咧就移居內地，咁老夫婦嚟嘅，咁所以咧就可能因為咁樣就唔方便帶佢走啦，咁就求助，咁幫佢揾領養咁樣咯。咁之前佢就話咧，曾經同佢睇過2次醫生咧，都係發現佢可能係有即係雌雄同體啦。醫生咁樣同佢講咧，但係我哋唔知佢喺邊度即係睇啦。咁但係到嚟咗我哋手上嘅時候咧，我哋發現佢係有啲唔同嘅，有即係佢個器官係有啲唔同嘅。咁但係我哋都要揾出個原因啊嘛。咁所以咧就同佢再睇一次醫生。咁睇咗醫生之後咧，就我哋發現咗佢係男仔嚟嘅。只不過佢係佢個生殖器官畸形，咁所以咧就需要做手術。佢而家係6歲嘅男仔啦，咁啊同佢做咗絕育之餘咧，就係做埋一個矯形嘅手術，即係佢就冇咗姑姑啦，咁就幫佢直接變咗一個女仔咁樣咯。係啦，咁佢個性格咧，佢都好溫順嘅，不過而家仲係有少少驚怕醜啦。就唔會肯特登俾人抱咁樣咯。最初嚟到嘅時候，佢都會肥下人嘅。佢冇唔開心啊？佢而家你見佢樣，其實佢都會唔開心㗎，佢都係唔開心嘅。點解啊？係幾病咧？佢知唔知佢原本主人都遺棄咗佢啊？嗰啲咁樣。其實貓好叻，佢會知嘅，因為佢見唔到佢好多日啦嘛，已經。咁你哋希望幫佢揾個點樣嘅主人啊？我哋希望揾到嘅主人唔係淨係因為佢係一個名種貓靚樣嘅貓而一時衝動去領養咯。領養咗翻去都需要好好咁照顧啦。咁同埋即係雖然佢而家即係去做手術費用，我哋自己已經付出咗㗎啦。我哋貓舍嗰度已經係會承包咗佢嗰種手術咧，因為矯形同埋絕育啦。咁另外佢都要再打針啦，因為我哋都唔清楚個主人之前幾耐之前幫佢打過針。咁所以咧，我哋同醫生商量咗之後咧，就要再同佢打咗防疫針嘅。係啦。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